好啦，OK，我哋望望33條啦。咁呢一度亦都係要抽完就抽啦。OK，因為有4個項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就應該係抽一嚿嘢出嚟，跟住咧再揾到大家有嘅嘢就抽多一次啦。好，咁喺呢度咧，我哋一如既往嘅做法啦。咁我哋咧就先用題目俾咗我嘅嘢啦，我哋就佢咁樣排，我哋就咁樣排啦。咁佢咁樣排，我哋就咁樣排啦。OK。好，咁我哋黃色嗰啲一 pair 啦。好，黃色入邊有啲咩係一樣㗎？嗰兩個項。大家都有 B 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唔多講啦。A 加 C 啦，抽完出嚟係咪？好，綠色嗰度啦，大家都有咩啊？有負 D 喎，嗱，唔淨止 D 啊，係負 D 啊。好，抽完負 D 出嚟，剩翻個 A 啦，係咪？好，抽完負 D 咧，嗱就唔好寫負 C 咯，因為負已經跟咗 D 走佬㗎啦，所以呢度係剩翻個 C 啊，得唔得？好，喺呢度咧，大家有嘅係咪 A 加 C？跟住就 A 加 C 啦。OK，嗱呢度抽嘅。因為抽咧多過一個項嘅時候咧，就用佢好噶啦。OK，跟住係咪 B 減 D 啊？得唔得？咁就做完第33條噶啦。OK。